大家好，我係叻仔，今日煮嘅係最養顏護膚嘅甜品，能夠保濕肌膚，令皮膚回復彈性嘅雪燕桃膠燉冰糖。如果認為食譜實用有益，幫到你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relax， 因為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就會煲一個好簡單嘅糖水，但係簡單得嚟咧又會有啲質量，同埋最緊要就係方便啊嘛。但係方便還方便啦，我哋咧始終都要做翻多啲準備啦。咁特別咧就係呢兩樣食材啦。咁呢兩樣食材嗱，先介紹下先。其實今日嘅糖水咧，台頭上面嘅嘢咧已經係齊晒料啦。主料就有呢兩款啦，分別咧就係呢一個琥珀嘅桃膠，咁桃膠咧，我哋今次用嘅份量咧就只會落4粒嘅啫。嗱，即係我哋求其攞4粒。最緊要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哋買嘅時候就買翻啲靚仔啲嘅。我個牌子我唔知佢咩牌子啦，琥珀桃膠，望清楚佢呢啲桃膠啊，即係唔使話大粒細粒都唔緊要。最緊要咧就係裏邊咧晶瑩剔透，少啲黑色一點點嘅嘢。因為咧越係多黑色一點點嘅嘢咧，即係呢啲咁嘅雜質多咧，我哋一陣做嘅功夫咧就會多啲啦。咁我哋一齊聽下叻仔點講呢啲桃膠有咩好處啦。桃膠其實已經介紹咗好幾次噶啦，咁又試過煲糖水啦，亦都試過煲過湯水。有興趣可以留意翻影片嘅右上角連結噶。咁今集亦都簡短啲咁講多次啦。咁桃膠其實就係桃樹上面分泌出嚟嘅樹枝，又叫做桃枝、桃類，所以好多時候見到桃膠上面嘅黑色一點點，嗰一啲咧就係樹皮嘅依附啦。咁選購嘅時候就會以少雜質、通透為之上品，口感咧都會比較好一啲噶。咁而桃膠主要嘅功效咧就有滋陰潤燥、清除濕熱、生津止渴等等。另外，由於桃膠咧就可以補充膠原蛋白，對於護膚或者係皮膚乾燥咧都有非常好嘅呵護，仲可以降低血糖同埋膽固醇添㗎，療效超卓，所以就有咗平民二魔嘅美譽啦。嗱，咁第二個主角咧就係佢啦，大家知唔知佢係咩啊？好多網友咧睇我個社群功能咧就估佢係雪蓮子，咁其實佢就係雪蓮子個 friend 啦，都係嗰啲咁嘅植物系嘅一啲液體咁嘅嘢啦。咁其實佢就叫做雪燕啦。OK， 嗱，主料咧就主要有呢兩個。咁至於功效咧，我哋聽下叻仔點樣講。雪燕同桃膠一樣咧，都被視作為平民燕窩嘅其中一種，係由雪蓮花分泌嘅汁液提煉而成嘅純天然纖維食品。外表同埋質感咧都非常之似燕窩㗎。加上有美白、補充骨膠原嘅功效，所以咧就深受美女們追捧啦。除咗能夠保濕肌膚同埋能夠幫助肌膚恢復彈性之外咧，仲能夠消除便秘、防止脂肪積聚，有助舒緩高血壓、高血脂嘅療效。不過由於雪燕含有豐富嘅蛋白質，比較上係難消化，所以如果胃痛或者係消化不良嘅時候咧，就避免食用啦。認識完桃膠同埋雪燕之後咧，我哋咁眼君君都未準備好晒，咁點樣煲糖水係咪？咁我哋咧今次嘅份量咧就會揀翻4粒完整嘅桃膠啦，同埋咧就係大概係咁多度啦，一手仔嘅雪燕就夠啦。所以呢啲嘢咧真係好襟玩嘅，即係你唔知煲幾耐先煲得完。咁原本咧就大概係呢啲 size 啦，一袋裝嘅。咁每包咧都係60-70蚊啊左右啦，咁啊有排玩噶啦。咁今次嘅份量就係4粒嘅桃膠同埋一手仔嘅雪燕。咁咧記得就係浸過嘢為之好啦，因為呢啲嘢咧都唔係咁容易浸法㗎，我哋要浸過嘢先。為聽日而準備嘅雪燕同埋4粒嘅桃膠，我哋今晚開始浸，浸完之後咧又睇下佢聽日會變成點。嗱，呢度咧就浸咗幾個字。就都係得一隻手指咁大粒嘅啫，而啲就放翻喺雪櫃度浸過夜啦。浸咗一晚，嗱，嗰少少嘅雪燕就已經浸發到有咁多嘅，即係成盤都係噶啦。咁另外4粒嘅桃膠就變成咁啦。咁其實呢度咧浸完之後，你會見到有啲黑色一點點。我已經咧就係揾把微鉗啦，咁啊鉗走晒佢，即係已經去除咗佢嘅雜質噶啦。所以你會見到佢咧都係晶瑩剔透噶。
咁浸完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佢發大咗，大概係4-5倍左右啦。嗱，咁我哋會留意翻啦，呢啲雪燕咧，其實喺你乾品嘅時候咧，會有啲雜質嘅。咁我哋浸之前咧，就唔好浸啲污糟嘢。咁如果唔係咧，我哋浸完之後咧，就要向翻呢一邊度篩選翻佢出嚟咯。嗱，你見我呢啲咧，就係因為我浸之前咧已經篩選咗，所以咧就唔會有咁多啲黑色一點點。有嘅我已經揀咗一次咯，好少嘅啫。係啊，大家可以放心嘅。嗱，咁浸完一晚之後咧，咪水汪汪嘅而家。咁我哋第一時間啦，咪浸隔翻起晒佢水先。咁你就會更加清晰見到，咦，即刻就會容易啲見到呢啲黃色嘢，係因為呢啲咧就應該就係我啲桃膠嘅顏色嚟嘅。嗱，咁而家呢啲就真正嘅變咗雪燕啦，所以真係都幾得意嘅成個過程。一浸出嚟咧就1比99咁啦。隔咗水之後咧，你會摸上手咧，佢好軟腍㗎呢啲雪燕。咁我哋呢一個過程咧，我哋就唔好咁去壓爛佢啊，即係唔使話揸水，由得佢擎水喺度隔就 O K 啦。因為咧，如果你係一砸爛晒佢咧，嗰啲口感咧就粉身碎骨，變咗一劈水咁樣㗎啦。咁呢啲咧就係桃膠啦，桃膠咧你可以選擇搣到佢細細粒又得，但係咧我就會覺得咧，你越係保持到佢原粒咧個口感落去咧，就會好啲嘅。咁就最好就保持住大粒啲嘅 size 會好啲啦。雪燕同埋桃膠都準備好咧，基本上呢個菜式咧已經完成咗一半嘅咯喎。嗱，咁我哋即刻咧就可以開始噶啦。嗱，咁我哋隆重其事就整咗2個嘅，你當佢燉盅啦。咁呢2個咧都係一啲比較係厚料嘅。咁如果你用嘅係薄料咧，蒸嘅時間咧就可以縮短翻個時間咁啦。嗱，跟住咧我哋先咧要跟翻個次序嚟行喎。咁我哋要先落咗呢啲雪燕落去先。咁大概啦，嗱，你唔好睇佢個器皿好似好細咁啊，其實咧佢可以擺好多嘢。咁我哋鋪咗個底佢，大概咧嗱，你見我成碗嘢咧放落去，放一半，因為我哋要當佢話明雪燕嘅意思係咩？當佢好似燕窩咁食啊嘛。如果你放得佢唔夠，咁你咪冇咗多個口感啊。嗱，我放到落去咧，基本上咧少少咧都冇晒。只需要係1手嘅份量啦，千祈唔使話俾多。咁我大概啦，呢個角度可能好啲，因為白撞白睇唔係幾到，大概去到7成滿啊。跟住咁個次序好緊要啦。由於咧呢啲咁嘅雪燕咧，其實係冇乜味道啊。咁我大概啦，我用細粒嘅冰糖。細粒嘅冰糖好處咧就係容易啲，同埋可以均勻啲咁去放落去。如果你大粒嘅，就蒸出嚟個效果咧就冇咁均勻咯。咁我哋放咗啲細粒仔嘅黃冰糖落去，蒸出嚟咧，亦都會係透身啲，有啲亮澤嘅感覺啦。加上咧，嗱，落多些少黃冰糖唔緊要，因為雪燕冇乜味道啊，成個菜式都係靠呢啲糖嘅味道嘅啫。我哋想增強一啲嘅功效，安神啊嘛，咁啊加翻啲圓肉落去。咁啲圓肉都有啲技巧啦，因為咧我哋蒸嘅時間唔係話好長，所以就浸耐多佢少少時間啦。咁啊大概係15分鐘到啦，浸到佢半軟咧，咁啊蒸出嚟咧就會容易啲蒸咁樣啦。嗱，跟住之後啲桃膠啦，睇下你想撞喺邊度。咁我想擺喺側邊嘅，咁啊啲色咧有啲對比啊嘛，一邊白色一邊透明咁啊。咁我哋想佢更加靚啦，同埋加強少少嘅明目功效，我哋輕輕俾多幾粒嘅杞子落去點綴一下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就要加翻啲滾水落去。咁落滾水嘅時候咧，真係唔好話成個熱水壺咁倒落去啦。我哋擺一個水雀仔咁去慢慢去加落去，以免佢撞散咗佢啲嘢咧。同埋我哋慢慢落水，等啲水咧喺啲雪燕嘅中間咧喺度穿插，盡可能就加水加到去8至到9成滿水咯。嗱，咁我哋一邊咧就倒下呢邊，又倒下呢邊，等啲水走下先，一定要滾水啊！如果唔係蒸燉嘅時間咧就要長啲啦。加好晒水啦，咁啲水分去到9成滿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喺面頭咧就砌晒個花，佢啲杞子又砌咗對菊花咁樣嘅嘢喺度啦。咁希望蒸出嚟嘅時候咧就更加靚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冚翻個蓋，就蒸焗得噶啦。咁呢啲咁嘅厚料嘅 size 嘅呢啲器皿咧，大概都要蒸半個鐘頭到嘅。咁你預佢5分鐘啊，蒸熱個家私，蒸完5分鐘之後，俾多5分鐘落去蒸熱裏邊嘅食材，咁就 OK，完成咗噶啦。蒸焗嘅時候，我哋起碼咧一定要見到佢好多煙出，先至好開始計數。咁我哋咧就要去蒸焗佢半個鐘頭，
咁成個過程咧，我哋都係要用一個中大火嚟完成嘅。咁啊，寧願大火高過細火，蒸汽咧一定要一擁而上先至叫夠火力去蒸燉㗎。好快又過咗30分鐘啦，咁第一時間梗係熄咗個火佢啦。咁第二樣嘢梗係開咗個蓋佢，等佢唞下氣先啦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建議大家咧真係由得佢散一散啲水蒸氣先，因為好熱㗎。同埋如果你用嘅器皿咧係越係厚料，蒸咗成半個鐘頭咧，佢啲器皿越厚咧，基本上都會越熱，因為佢保存嘅溫度咧都會相對較熱㗎喎。見到個籠咧，咪好容易掂到呢啲位，咪好熱嘅。咁啊，大家女士添啦，就更加要小心啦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做廚房咧個意外咧，唔係話我哋掂到呢嚿嘢而辣親手喎。好多時候因為呢個籠咧太過窄啦，無論你焗爐啊，定係一啲嘅呢啲咁嘅熱水爐啊，乜都好啦，一掂落去咧就係啲手背啊辣到落去，一辣一辣裂，辣到你飛起多次。咁如果你又係用一啲先進啲啊呢啲夾夾咧，其實你好難落對手落去喎。OK， 嗱咁我自己都係用翻啲廚房佬嘅慣常啦，一條毛巾就走天下，攞長佢咁啊笠住佢先咯。咁啊攞到隻耳仔啦，咁啊直上直落咁攞佢出嚟，咁就好啲。因為呢啲嘢咧真係女仔辣到咧，我哋好多時候啲霜咧就係呢啲窿咗咁一節節嘅，就係攞啲焗爐啊啲嘅痕跡啦。所以記得咧攞佢出嚟，真係要小心啲。咁呢一度我都講成分幾鐘嘢，希望大家體諒啊，小心啲係最緊要啊！準備好條毛巾，咁我哋就一齊揭盅啦，睇下先。哇，靚唔靚啊？嗱，好簡單嘅材料啦，都做到呢個效果啦。咁有啲時候咧，我哋未必一定係要真係餐餐都好似黃金盛宴咁樣先得噶嘛。有啲時候咧，可能係一啲簡單嘅食材，最緊要係咩咧？貴在你嘅心意。無論你煮俾自己食啊，煮俾你啲親人食啊，你愛嘅人食咧，咁都充滿晒呢一個愛心喺度。咁呢一份咧，先至係乜嘢都媲美唔到嘅價值啦。咁我哋今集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噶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嘅分享。咁中意飯食譜，記得俾個叻仔啦。咁我哋下一集繼續一齊煮一齊嘆。好啦，拜拜啦。嗱，試一試先，唔好拜拜住，就咁啦。唔好睇佢好似好少水喎。其實咧佢都好多水嘅，但係先要嘅條件咧就係你記得咧浸隔夜啦，要所有食材都要受夠水先至攞去蒸焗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越蒸就越少水噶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蒸燉嘅技巧所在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唔阻大家啦，拜拜。整嚟食啊，好補身，好好味嘅，經濟實惠。